好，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又係我 Andy 啊！你見到啦，成台富士，咁啊，梗係講富士啦。咁相信啱啱咧，大家都睇完呢個富士嘅發布啦，就發布咗一部咧最新嘅旗艦機喎。咁咧就係呢個 XH2S 嚇，而有 S 㗎，就唔係就咁 XH2啊。咁啊，不如咧，我哋今日咧就為大家咧開一開箱，睇下佢或者有啲咩新功能啊，外形係點，簡單咧同大家講下。好啦，咁我哋咧就開箱啦。咁我哋睇一睇先，開佢出嚟，睇有啲咩新嘢啊，有啲咩嘅功能，外形會係點咧？好啦，相信大家都好心急啦。咁啊，基本上咧，咁啊一攞上手啊，啱啱攞上手咧，嗱，俾大家睇下先，我就會覺得咧，佢係一部咧縮細版咗嘅 GFX 啊。嗱，大家可以睇下對比下個 size 啊、個樣啊各方面啊。咁啊〜對比 XT4 會係點咧？就係咁上下啦。其實個 size 都唔係話爭好遠啦。咁因為我手上就冇 XH1 啦，咁所以我都係只可以咧 show 俾大家睇下啦。即係呢個 XH2S 啦，究竟係佢有咩功能啊？外形係點啦？嗱，揸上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啊，佢手柄咧係好好揸啦，即係就算長時間咧，或者我哋做嘢啊，我覺得用啲長鏡咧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啦。咁啊頂咧亦都會有翻啦嚇，當年咧 XH1 咧已經開始會有嘅呢個頂 mon 啦。咁啊 GFX 啊呢啲都會有噶啦。轉盤方面啦，我覺得咧好多人都會咧係好即係。中意會覺得好中意，唔中意嘅話咧就會覺得佢缺少咗嘅就係咧一個 ISO 同埋快門轉盤啊。XH1 嘅當年咧係有啦，咁而家去到 2S 咧就冇咗啦，就會係變咗咧由XS10咧都會開始有嘅呢個 PSAM 嘅轉盤啊。亦都咧轉盤上面咧多咗一個 filter 嘅字啊。呢人我哋睇下呢個 filter 究竟係啲咩嚟嘅喎？喺GFX 咧都冇呢一個 filter 嘅字嘅喎，咁我一陣間可以睇下。嗱 mon 方面啦，咁咧就用上咗一個即係近年都係用呢隻㗎啦，就係一個可以反出嚟嘅一個180度嘅轉 mon 啦。咁有好多朋友話唔係好中意嘅，咁但係我都用慣咗，咁所以我又覺得唔係好大問題。咁而家就算係 A74啊，都係用呢啲 mon 嘅啦。咁咧佢有翻個 D-pad 啦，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嘅，因為咧好多時我都會轉好多唔同嘅快捷鍵啦。咁呢個我覺得係好有用嘅。咁啊，另外啦，亦都有翻個呢個我哋叫咩搖桿啦。因為有啲機咧，其實基本上咧，佢係如果嗰啲平價啲嘅機咧，佢係一係就冇 D-pad 有呢個桿，一係就有桿就冇冇有 D-pad 冇桿，同埋一係就有桿冇 D-pad 係咪？係咯。咁啊，佢都有翻晒啦。同埋我覺得喺呢個位咧都幾好用，同埋好粗。因為XT4 咧嗰個我覺得係好幼啊，好細噶嘛。咁其實轉嘅時候，我覺得咧都有啲唔舒服。咁喺GFX 嘅時候咧，我就好中意佢嗰個嘅，因為好粗好大啊，好好按。咁而家佢基本上咧，睇下先。佢2S 同 GFX 嗰個咧係爭好少嘅咋，即係佢嗰個搖桿咧嘅大細爭好少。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用，呢個因為好多時我都會用，例如我會移個 focus point 啊嗰啲咧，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方便啦。呢個H2S 啦，咁佢有個賣點就係佢嘅拍片好強勁啦，一陣間我都會講少少啦。咁你拍片勁其實咧對於嗰啲接口咧，其實咧要求都係非常之高。而今次咧，終於都等到咧一個大嘅 HDMI 頭啦，呢個咧都期待咗好耐啦。咁另外啦，之前咧我哋平時咧插咪啦，咁啊插咪都要有啦，有呢個 3.5mm 頭啦。咁但係監聽咧，以往嚟 XT4 呢啲咧要插條線㗎嘛，好鬼麻煩㗎嘛，你唔記得帶就麻煩啦嚇。即係以前係用 USB-C 再接一個 3.5mm， 咁今次咧佢都俾埋你。咁仲要呢兩個揭咧係我覺得係我幾中意幾方便啊，即係就咁揭出嚟唔會調揈。啊，除咗 HDMI 會調揈啦，因為可能太大個啦。咁而監聽啊同埋呢個3.5mm 輸入咧，佢都係唔會係調揈嘅。咁另外啦，亦都會有呢個 USB-C 嘅插頭啦。好啦，咁轉盤方面啦，咁頭先講咗頂嘅轉盤啦，前後轉盤咧，咁啊佢都會有啦。咁呢啲我覺得都基本上都會非常之方便好用㗎啦，都慣咗啊，都係咁嘅 setting 啦。咁啊，而快門按鈕啦，都係用翻 XS10啊或者 GFX 啊嗰啲嘅轉盤啦。插卡方面啦，亦都會係大家咧好。即係一定會問啊，有啲咩嘅插卡方面嘅制式啊？嗱，今次咧就用上咗啊，喺Slot One 嗰個卡槽咧就可以用到呢個 CF Express B 啊。
咁啊用咗快卡，因為咧佢嘅拍片係去到6K 啦，咁啊始終咧可以用到呢個快卡咧就會好好多啦即係唔會延遲啊，甚至乎你插翻落電腦都會快好多啦。咁而呢個 Slot 2咧就會係呢個 SD 卡槽嚟嘅。咁例如佢亦都會有咗錄影掣、獨立錄影掣啦，會有一個 ISO 嘅掣啦。咁同埋 White Balance 平時呢啲咧我自己就會 set 咗喺啲 D-pad 啊或者其他嘅按鈕。咁今次佢有獨立俾埋你咧，我覺得呢個其實都好方便啊，一撳就得啦。咁你可以咧其實會 set 多好多嘅唔同嘅快捷鍵可以俾你啦。咁唯一有一個冇咗，我覺得會爭少少嘅咧，就係例如好似XT4 啦，會有呢個咧menu 啦，有 C 啊 S 啊，即係 AFC、AFS 嘅呢個轉盤啦，佢就冇咗啦。但係 GFX 我本身佢都冇嘅，咁我都習慣咗入邊 set 啦。咁但係HS2 啦，係啦 HSS 啦，咁佢就冇咗呢個，但係就多咗個快捷鍵。咁我可能你都係可以喺度 set 完再用轉盤轉咯。咁其實就我諗習慣嚟嘅啫，都唔相差得太遠嘅。咁基本上外觀上就大致上會係咁啦。咁電方面咧，佢都係用翻呢一粒近年咧都好多機都會用噶啦，就係 MPW235，即係 GFX XT4 都係用。咁例如好似我咁有幾部呢啲我有 GFX 有 XT4，或者甚至乎可能轉 2S 嘅話，咁你都可以用翻晒呢啲電啦。咁呢嚿電我覺得都幾襟喎，GFX 咧都影好多張，起碼300張啊！我先要換電嘅，我覺得呢個都係唔錯嘅電量啦。同埋啦，佢呢度咧就唔係咧，平時我哋睇 Rumors 咧流出佢咪係一個唔知 XH2咁樣咧，再加個 S 唔靚噶嘛。我見到佢咧，佢呢度反而淨係一個 S 啦。我覺得幾靚仔喎，呢個我自己都幾中意。另外啦，佢D-pad 上面亦都會有個 Q 按鈕啦，亦都係一啲快捷鍵，平時都會有噶啦。不過而家我覺得會大隻啲、大粒啲、好撳啲。咁基本上咧外形方面就係咁上下啦。好啦，再落嚟咧，我哋就講少少一啲關於佢嘅功能上新嘅嘢咯喎。咁因為今日我哋呢部咧係絕對一部咧係啱啱即係攞到嘅工程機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未試到一啲相嘅嗰個效果啊、拍片嘅效果啊，同埋佢一啲嘅功能性嘅嗰個效果出嚟咧，我哋都未可以試得到。咁但係遲啲我哋會再有一條片咧係會同大家咧去做一個評測嘅。咁最主要咧都係先睹為快啦，睇下佢有啲咩嘅功能啦。好啦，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講下佢拍片方面先啦，因為今次咧佢嘅拍片方面咧真係強勁咗好多。咁部機咧佢係2600萬像素嘅。咁今次啦拍片方面最高咧可以 support 啦係 6K 咧30格嘅喎。咁另外啦4K 可以去到180格啦，不過咧我哋咧要撳翻出去 menu 啦。咁佢會有個叫高速錄掣，我哋要開翻去啦。咁你見到咧喺呢度就會有得 setting 啦，去到 4K 120格嘅喎，可以去到啦。咁甚至乎咧佢1080咧係可以去到咧係240格添嘅。咁而咧佢可以拍攝到10 bit 422嘅呢個影片格式啦，亦都咧係 RAW 咧係可以 support 呢個 ProRes RAW 嘅喎。咁基本上而家拍片即係你大家最常用嘅一個規格嘅要求咧，佢都可以俾到你啦。咁6K 可以去到30格，咁APS-C 嚟講，咁我覺得咧都係唔錯啦。咁同埋咧都係冇 crop 嘅。好啦，拍片方面咧，最主要都係呢幾樣啦。可以實際試用應用嘅，咁我哋就遲啲再試啦。再講下咧影相方面，我自己都係影相會比較多啦。咁頭先都講啦，佢係2600萬像素啦。一般嚟講，我覺得咧都夠用嘅。佢咧今次咧比較強勁嘅地方咧就係佢連拍啦。佢嘅連拍速度最高咧係可以去到咧係每秒40格咧，甚至乎咧係冇黑屏喎。即係你睇個 EVF 咧，你會一路撳嘅時候咧，佢係唔會逐張喺度斬嘅，一路咧都好似拍緊片喺度睇嘅。咁呢樣嘢我覺得咧係幾方便，咁你就變咗唔會一路係咁斬嘅時候咧，我覺得唔舒服啦，同埋咧亦都唔會錯過咗一啲畫面啦。咁而佢影相方面亦都咧減少咗呢個 rolling shutter 啦，由呢個40/1秒去到150/1秒咧，都係會比較咧係會減少到呢個咧係 rolling shutter 嘅效果會出現嘅喎。
好啦，咁有一樣嘢咧，我覺得呢樣嘢係亦都我係好期待想知嘅咧，就係佢喺呢個 autofocus 方面咧係有啲咩嘅進步咗啦。嗱，我用富士咁耐啦，咁多年啦，咁啊我自己都有影下啲寵物啊，影下我自己隻狗啦。咁啊，我好想去真係快啲有嘅咧，就係呢個動物追焦。咁而佢今次咧真係終於咧會出咗呢個動物追焦啦。而動物追焦咧係有埋動物嘅眼球追焦㗎。咁我試過咧，初步試過效果咧都唔錯。喺今次嘅Autofocus 入邊就加咗咧有呢個咧物體偵測設定啊，咁啊除咗咧有我最想快啲已經等咗好耐嘅貓貓狗狗啊動物嘅眼球追焦啦，咁亦都會有雀仔嘅追焦啦，仲有咧汽車喎、自行車即係呢個電單車啦、飛機甚至乎火車嘅喎，咁啊咧會多咗好多唔同嘅對焦啦，咁啊遲啲咧我係為大家咧試下啦，咁我相信呢一個嘅即係autofocus 呢一個嘅效果，應該第日我諗富士嘅機咧之後咧都會一路延伸落去都會有。咁呢部咧就係首部第一部係有呢個動物眼球追焦嘅。好啦，防震方面咧 XH1 咧就得5.5級嘅，講話得5.5級，其實有5.5級，其實當年咧都係非常之犀利㗎。咁我一路用開，我覺得都唔錯啦。咁今次咧係甚至乎係去到咧係機身咧係7級嘅防震啊嘛。咁啊5.5級我覺得唔錯，7級咁啊更加 OK 啦。咁喺一個低光環境啊，或者用啲長焦鏡頭嘅時候啦，機身有7級嘅話咧，真係幫助唔少啊！呢個快門亦都可以降低好多啦。亦都啦，喺呢個 EVF 方面啦，頭先都講咗咁多一啲嘅即係影相喺佢像素啊畫面方面啦，咁 EVF 咧亦都會影響到你咧睇嘅拍嘅時候咧嗰個嘅感受嘅效果喎。咁今次咧佢就去到576萬像素啦，而係有咧120格嘅喎。咁呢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好多時可能影一啲快嘅嘢啊，或者影一啲咧係想你可以睇到清晰效果嘅話咧，可能會影一啲嘅比較近嘅物件啊，咁你都想有一個清晰嘅效果俾你去做對焦啦。咁今次去到576萬像素，甚至乎係120格咧，咁個畫面就唔會有 delay 啦。好啦，咁啊仲有一個咧，我就啱啱見到，因為我冇 XH1 啦，咁啊我淨係見到喺 XH2 會有嘅一個喺轉盤上比較特別嘅咧，因為 XT4 同 100S 我都冇嘅咧，就會有一個 filter 係啦。咁喺佢嘅 filter 入邊咧就會有啦唔同嘅效果啦，例如有玩具相機啦。有縮圖啊，有好多唔同嘅，例如 high key、low key 啊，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咁咧，呢個喺我之前 XT4 100S 咧，我就唔係好見。咁大家可以話翻俾我聽，其實以往嘅機咧會唔會有啦？好啦，咁啊，亦都咧富士大家咧都會玩開就係佢嘅菲林模擬啦 ，film simulation 啦。咁啊大家一出新機咧都好期待究竟佢有冇一啲新嘅 filter 喎。咁啊，以往嘅嘢都有㗎啦，即係例如呢 Pouvia 啊，好常用我 Classic Chrome 啊 ，ProNet 啊。Classic Negative 啊，咁今次咧亦都會有啦。之前只係得 100S 到 50S2 咧會有嘅呢個俯拍式嘅呢個懷舊菲林模式喎。咁啊，對於咧中意影一啲咧係好有80、90年代係美國嗰啲菲林效果出嚟嘅效果嘅顏色咧，咁啊呢個咧咁啊大家咧可以玩下啦。終於喺 APS-C 度有啦。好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初步，真係好初步嘅。我哋首先就睇一睇部機嘅個功能外形啊，會係點啦。咁啊遲啲我哋會再為大家咧真係攞到一部咧係實機嘅時候咧，我再為大家做一個評測咯。咁啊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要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咁啊亦都咧希望你哋可以啦 like 下我哋咧 Photoling 嘅 IG 啦，同埋咧我哋嘅 follow 埋啦我哋個人 IG 啊，可以 like 下邊啲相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